做咩事？課金之前你要課金我先有錢俾佢咯。7月強勢登場啊！斯朗博物館啊！有冇咩特別啊？行入去兜個圈咯。行入去兜個圈。送一啊，觀光遊船維港遊搭船啊！搭船過嚟嘅。聽日去唔去睇下淘寶？冇用開淘寶啊！其他交通工具有機會收唔到信號啊，船就比較好啲啦。呢度點解入唔到去啊？前面係嘛？冇變咯，都係有呢嚿嘢咯。同聖誕節嗰陣時一樣，即係整走咗啲聖誕樹咧，都係有呢個屋仔喺度。哦，呢個咩姿勢？有一間賣衫嘅鋪頭開緊，仲有嗰度賣錶嘅。其他呢邊普怡眼鏡，跟住就冇鋪頭啦。裏面就冇任何商店開緊啦，餐廳都執埋啦。餐廳都執埋，可唔可以上去㗎？嗰度攔住咗，有個鐵樓梯。冇得唱好啊！呢度我唔通話好旺人丁兩旺嘅咩？好生意咁啊？唔通講唔出啊！大佬得個3間鋪頭咁大個地方，其他執 Q 晒，冇辦法唱好喎。鬼興都冇隻。講到人山人海，咁又唔得喎。因為呢個1881係香港最廢景點啊，可以話。改咗一個歷史建築，本來幾靚。